但有邊個唔想飛黃騰達？不過唔係人人都做到，好多時候我哋都只可以安慰自己，講句這些機會不是我的就算啦。不過見到人哋少年得志，點都會有少少葡萄嘅感覺嘅。今日觀點巴打同學會就請嚟春卷分享佢嘅睇法。其實嗰啲少年得唔得志嗰啲，我覺得同嗰啲亨儒學家咧成日話嗰啲大運幾時行咧好有關嘅。我覺得咧，其實少年得志真係我哋唔應該憎佢，因為點解咧？喂，人哋即係日日都中緊六合彩，過啲生活應該係咁㗎，只不過係我哋冇好似妒忌咁。我唔知大眾人係咪會咁樣，因為我其實好多樣嘢，我都有妒忌你，我都有，所以我唔會妒忌你。係，直嚟我可以企喺春卷隔離，好多人已經妒忌。咁我自己覺得就係少年得志，就係嗰啲即係咬住金鎖匙大嗰啲，即係由細個都已經係好有錢嘅。For example，出去飲嘢，佢係埋單嘅，永遠都係做埋單，同埋你任嗌嘅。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對於少年得志人咧，其實唔好放太多感情，唔好話憎定中意，抽身啲。其實講真，一個人能夠大上大落，都點解一個人物？你叫做觀察下，學下有冇機會咁高或者咁低，保下險都好啊。好有教育意味啊！所謂3分靠運氣，7分靠打拼。無論你咩年紀，要得志都係要腳踏實地，努力工作啊！